有少少似拍黃瓜嗰種感覺咯，呢個係，但係就多咗啲牛肉同埋啲青瓜唔算太多，因為青瓜嘅食法有好多啊，呢個就其中一種。葱咁啊雞蛋，然之後咧就蠔嘅，幾多蠔？全部都係蠔嚟嘅，咁佢又冇用嗰啲薯粉嘅，但個蛋咧都係啱啱地下商場嗰啲感覺咯，係啊，陳家祠下邊嗰個冇乜人去，華潤萬家咯，但係廣州都有啦，唔使嚟都唔買啦。早排我哋先去過，又睇樓價，哇！上邊嗰個6萬蚊喎，咁啊然之後住宅53000、57000。好誇張喎，均價51蚊。收錢嘅。哦，咁啊抵喎，呢段唔收錢。城際高速。深圳消費者。接落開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大家好，而家晏晝差唔多5點半啦。咁啊，今日係星期5嚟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深圳鹽田啊，鹽田區。咁我哋咧就打算而家先去食少少嘢先，因為咧中午其實我食得唔係好飽嘅。上一集結尾嘅時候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話因為我怕開車太眼瞓啦，咁啊所以咧就冇食好多嘅。呢度就係深圳，大家印象裏邊嘅深圳係咪唔係咁嘅咧？尤其香港觀眾啊，可能嚟到呢一區會比較少啊，係咪？當然啦，呢度始終都係深圳，佢係會有好多高山嘅，同埋呢邊都係靠海。可以咁講啦，佢就係一個再現代化好多倍嘅汕尾啊，就係又有海啦，又有山啦，汕尾好好多係嘛？解咧，我哋啱啱揸車啊！即係如果你話翻到去福田嗰啲，梗係好規矩㗎啦，好多人揸車呢邊咧就好唔規矩嘅嚇。先頭咧我行下，一樣有嗰啲車嘟我啊，國郵政啊，開嗰啲電動自行車喺你後邊照嘟你㗎。係啊，呢啲喺廣州咪見到㗎咯。我嘅計劃係咁嘅，因為而家肚餓啦，我哋先去食少少嘢先。去一個大排檔啊，叫做麥記，麥當勞個麥記嗰度咁啊，食個晚飯先。食完晚飯啦，就打車，應該係打車，我哋唔會揸車。打車上去上邊嗰個海鮮街行下，趁下夜市。係啦，又睇下究竟呢度嘅嗰啲咩檸檬茶啊、凍檸茶啊，究竟同我哋琴晚黑喺汕尾嗰啲有咩唔同啊？汕尾真係好玩。汕尾性價比高，係啊。嗱，你飲杯嗰啲，我啱先睇話呢邊檸檬茶。呢邊檸檬茶25蚊，琴晚9蚊。我同一個透露個秘密俾大家聽啊！琴晚嗰杯因為太凍啦，我飲唔晒掉咗，飲剩少少。佢嗰杯咧今朝就掉咗，擺喺個酒店房。而家就懷念啦啊！今晚睇見25蚊杯，邊係捨得飲啊？唔捨得飲嘅，同埋咧嗱，汕尾停車係平啦。咁喺我哋走嘅時候咧，咁啊又攝咗張飛喺前邊啊，又係1.8蚊，我都唔知點計，我都唔想計啊。呢度停車，咦，勁啊！千祈唔好俾人抄牌。係啊，大家都好守規矩嘅。係呢邊會亂，福田絕對唔得。係啊，難啊，好難啊！你諗住求其停喺路邊咁啊？嗱，好似呢啲咁就已經好麻煩啦！呢度仲粵 A 喎，喂，係嘛？穿牆咯，喺度行都舒服嘅，同埋咧香港觀眾可能唔知啊，其實全國嘅學生咧都好羨慕深圳呢度啲校服嘅，好多人咧係會着啲校服去返學嘅。唔係返學係去街㗎，咁啊去呢度有校服賣，因為佢深圳呢啲校服咧係統一做嘅，叫做應該叫准入制度統籌咗嘅，咁啊一間公司就接咗幾個學校。數間學校咁嚟整嘅咯，所以咧就好特別嘅指定生產商。當然啦，深圳呢度咧，尤其鹽田啊嚇，佢都係以普通話為主嘅溝通㗎啦，就好難話揾到廣東話。到呢一秒鐘我都未聽過，呢一秒應該冇啦。如果係香港人，
香港人都應該會少啲嚟到呢度，我覺得係咪？係有啲髮型屋啊，福田區福田嗰邊，係啊，撞口撞面睇見好似香港人仲多過深圳人咁咯。呢度又有間砂鍋粥，鹽田老粥店。不過我哋唔係好中意食砂鍋粥。係啊，海鮮粥，而且呢個睇上去未開工，會唔會我哋嚟得太早咧？佢通常都係食宵夜嘅，係揸住手提電話地圖都唔知啊嚇，爭啲 miss 咗個路口喺呢度行落去嘅。我喺度講緊深圳有啲咁嘅地方，好似村咁，梗係有啦。呢個叫雄安圍村嚇，唔係淨係得福田嘅嚇，亦都唔係淨係得羅湖嗰種嘅。呢啲有少少似去到邊度啊？黃埔區廣州嘅，都未似白雲區，又冇咁靚嚇，冇咁闊咁咯。汕尾喎，深圳呢度一樣係有咁樣擺攤嘅喎。有，係啊，係啊，荔灣嗰啲。係啊，好似翻到去荔灣區嗰啲村裏邊咁樣樣嘅喎。不過佢只不過係兩間屋咧，個比例好闊嘅城中村嗰種感覺咯。咁啊又有啲夜市啊，呢啲唔知算唔算夜市啊？滷水豬腳飯。度係食麻辣燙嘅，佢外地人最中意嘅啦，即係嗰啲辣嗰啲咧，冇冷氣啊，淨係靠把風扇吹嘅啫。啲同學仔咁啊喺度食咯，係啊，好搏得㗎。佢哋啲阿爸阿媽咧就不辭辛苦咁喺外省啊或者湖南啊、江西啊嗰啲地方咧，就嚟到深圳打拼。咁啊啲細路仔咧就喺呢邊讀書，咁啊最好咧就能夠出人頭地啦。同埋都有好多大排檔嘅，嗱呢度又有大排檔啦。不過食小龍蝦唔啱我哋。開始見到有啦，一樣係會見到好多貨櫃車，全部都係貨櫃車。咁啊係啊，鹽田呢度係有好多貨櫃碼頭嘅。然之後鏡頭正前方一路行咧，其實就已經係雄安圍地鐵站啦。而家喺街邊食嘢食得多嘅大排檔，但係咧呢度係停住一部貨櫃車，然之後咧喺呢度食飯咧，呢種感覺係一次都未試過嘅。咁啊就佢啦，不如邊啊喺度燒烤，前邊咧就係大排檔咯，坐喺路邊食嗰種啊，老仔喺度開緊飯啦。對面斜對面咧就係雄安圍地鐵站，咁仲有嚇大家搞清楚，雄咧呢個雄咧就同先頭村嗰個雄係唔同嘅，村嗰個雄咧就係洪水個雄，呢度咧又食窯雞啊！上次咪食過窯雞咯係嘛？哦唔同，窯雞係焗嗰種啊，我哋食啊嗰啲係叫做燒雞，其實即係或者叫炸雞啊，又係坐喺路邊食嘅，勁啊！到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通常啲老字號嘅餐廳咧，嗰個餐牌都係好大嘅。麥記大排檔粥我一定係唔食㗎啦，咁熱。咁咧呢度全部都係粥，全部都係時間，當睇唔到啦。鱘龍魚又有咁樣蒸喎，呢種係湖南嘅食法喎。仲有牛肉火鍋都有啊！哇，對住坐喺太陽底食牛肉火鍋勁啊！雞雜火鍋全部都係辣嘅。邊個食得到咧？我送100蚊俾佢啊！嚇，今日啊，我講火焰醉鵝、火焰雞，呢個係魚片火鍋，全部都係辣嘅，都當睇唔到啦。呢啲辣到妖飛啊！窯雞係我哋考慮之列，係咪88蚊一隻？但係唔知有冇，定係要等好耐，唔知啊！咁啊，上湯桑葉28，哎呀唔貴喎啲價錢。竹筍炒肉片
清炒竹筍好多竹筍喎，呢度三鮮湯、水煮魚片，仲有鐵板魷魚酥，多嘢食喎，都係啲大排檔美食咯嚇。吊桶48唔貴啊，香煎黃花魚，同埋咧仲有一定唔會叫嘅白切雞咯。講真嚟呢度食白切雞傻嘅啫。你食窯雞啊？你睇下先，哦睇下先我唔點。去到等陣我哋食完仲有地方去，咁咧就唔好話食到好多要打包嗰種，我就咁嘅諗法嘅啫。啊，食翻啲得意啲嘅嘢啦，多春魚炸嘅，小黃魚我都中意食嘅，不過呢啲送酒好。九肚魚再食又話我悶啦，係咪？呢個椒鹽魚翅28蚊喎，嚇！乜鬼嘢？嗱，有啲熱氣考慮中。咁啊，仲有雞米花都有啊，小酥肉都係香辣蝦48，呢個可以考慮啊。不過唔得，中午先食個蝦，咁啊又話悶噶啦。條雞係好，但係我覺得佢會太大隻。蠔仔肉咯，28。翻到嚟深圳咧，尤其係東邊呢邊咧，食翻啲潮汕美食都唔係一個錯嘅決定嚟㗎。咁我咧就想呢兩個選一個，2選1。有涼拌牛肉，老婆想食嘅我都會叫嘅涼拌牛肉。咁啊，再加埋個一係蠔落，一係炸果肉，我想蠔落多啲嘅。蠔落啦嚇。咁然之後叫個主食炒個粉咁咯，嗬，得唔得？炒個粉咁啊，簡單單加常菜係咁噶啦，唔通同你噴火飛劍咩？我哋嘅嘢食就到咗，第一個就係呢個涼拌牛肉，上邊係牛肉，下邊係青瓜。我諗起尋日嗰度嗰啲牛腩火鍋係嘛？真係好懷念。另外再嚟送上嚟嘅就係呢個煎蠔烙啦，好大隻蠔啫，我見到，但係佢似乎唔係用藤面嗰種薯粉嘅，呢種係蛋。係啊，呢種係蛋嚟。係啊，各有千秋嚇。再嚟，仲有呢個就係炒河粉咯，乾炒牛河。呢就唔係好中意木薯粉。呢度嘅做法咧，用雞蛋煎嘅。因為我喺屋企都係攞雞蛋煎。幾好。28段。呢個咧好辣。性價比超高嗰度。但好過癮，不過麻辣有少少酸嘅。佢有啲醋嘅。呢啲小米椒我都唔敢擺咁多，叫做意思就算啦。貨車司機就係將架車停喺度，停喺呢度，咁啊佢高速公路落嚟啊，等裝貨，咁然之後裝好貨啦，裝貨冇咁快嘅喎，然之後咧就出發送去啊，可能送好遠㗎，可能送去咁就送廣州啦嚇，我講嘅啫，我唔知係咪遠㗎，你可能送到去北邊都有㗎，有梗係就喺吊個港啊，咁啊嗰啲貨櫃咁啊係咯。都好辛苦啊！但係咧喺高速公路咧，我哋最討厭就見到呢啲車咯。作為一個司機係好擔心見到呢啲嘅，無論你揸咗幾多年車都好，揸得時間短，我哋都見過有人對佢喺度緊張失措，我都試過。繼續食牛嗰陣，有少少似拍黃瓜嗰種感覺咯，呢個係，但係就多咗啲牛肉同埋啲。青瓜唔算太多，因為青瓜嘅食法有好多啊，呢個就係其中一種。有好多觀眾話，究竟青瓜有咩食法？其中一種係拍青瓜，攞個袋就得㗎啦。唔知大家試過未咧？攞個袋，跟住咧揼碎咗青瓜擺落去，跟住再落啲醋，好似要落少少白醋、黑醋都要嘅，陳醋咁啊，蒜蓉咁啊。咁唔食得辣就唔好落辣，食得辣咧落啲小米椒。夠好食，啲牛好激嘅好食，牛展嚟嘅。呢味送幾錢啊？唔係好貴嘅。唔係好貴嘅。都30幾咁就係。33定35。30幾嘅。試下呢個啦，哇！呢粒就幾肥，對住我嘅，今日要食晒佢。一打開就係咁嘅。呢個蛋。佢有啲蔬菜、葱咁啊雞蛋，然之後咧就係蠔嘅，幾多蠔？全部都係蠔嚟嘅，咁佢又冇用嗰啲薯粉嘅，但個蛋咧都係啱熟。琴日我哋琴晚黑食啊，琴日晏晝食嗰個咧就好食啊，龜好食，但係咧就好熱同埋普通啲啦。唔係好中意嗰種做法。但係我又中意佢好脆邊。係，所以係脆邊唯一。呢個咧就啲蠔會再靚啲，但係咧就冇嗰種脆邊嘅感覺嘅。但係個琴日嗰度咧，唔知點解佢係要落嗰啲辣醬，落嗰啲去
快餐店食到臘醬喺個邊嗰度，嗰個係比較差。至於呢個幾大粒好，哇！哇，好大粒蠔喎！係啊，哇，新鮮喎！所以我有時食海鮮啊，但係因為啲臘味嗰啲，雖然唔係我最中意嘅做法啦，講清楚，其實我係中意落薯粉嗰種做法㗎，但係咧蛋呢啲都唔差，同埋佢都唔算煎到好燶，但係又好食喎，因為全部靠隻蠔夠肥嚟搭夠，嗰啲怪味啊咩都冇嘅，又唔使俾啲醬去點嘅，乜都唔使嘅，食蛋蠔都好多蠔食嘅，好似蠔田就喺呢邊啊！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係有嘅，有養殖嘅，深圳都冇睇見係深圳，因為佢喺海邊嚟搞噶嘛，佢唔使話佔咗啲地，咁咪咁啦，係咪？我哋咧今日咧揸車經過嗰個深山咩合作區啊，佢會唔會係想將呢啲貨櫃啊、啲生意擺喺嗰邊，唔使啲貨櫃啦？好似我哋啱先落高速咁樣，唔會啊！佢話唔會。有啲好重嘅工業咧，佢嘅東西咧，啲生意咧，佢就唔想話擺翻嚟市區啊，塞車收到鬼咁。咁啊，遷移過去汕尾嗰邊咁啊，咁啊嚟做生意咯。啊，我估嘅咋嚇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做出嚟嘅呢啲。幾大嘅好，等我快啲食晒佢先。喺廣州呢一個好少會咁嘅做法，但係如果有嘅話，都自己喺屋企整嚇有道理。去買一包，我記得有一次喺東莞買過，邊個市場唔記得。然之後買咗一條咁樣嘅水浸住嗰種翻去，然之後咧老婆就整，差唔多整到咁樣樣啦。差唔多，又有啲葱咁樣樣咯。唔使葱嘅一定要加。係。哇！呢度仲加餸啲，我明點解老細唔將嗰個蛋煎到咁老嘅，因為咧蛋又滑嘅，蠔又滑嘅，一齊等落口咧，你係將個蛋同埋個蠔咧係分唔到嘅，咁咪最好食咯。嚟啊都炒河粉啦，哇！炒牛河呢個係20幾蚊啊，我都唔記得啦。阿老細有講過嘅。嗱，佢個粉咧係呢種嘅。有芽菜頂嘅，牛肉係呢種嘅，牛肉咧睇上去係淺色啲啊，食起身先知。粉咧就希望唔係優粉啦。個尋晚我哋食嘅。係啦。試下個牛肉先啦，咁嘅。都牛嘅，不過就醃過啦。係啊。呢一個咧個粉咧，肯定唔係優粉，但係又未嘅手工粉咁嘅，但係又唔會話有啲奇怪味道啊！嗰啲好爽口嗰種感覺就冇嘅。嗰啲咧係廣州先至會見得多嘅，呢啲外邊會少啲用嗰種粉嘅。但係就應該唔係手工粉，又或者佢係筲箕粉嗰種拉完之後咧切嗰種，因為我哋見到咧每一條粉咧個扁嗰個闊度咧都唔一樣。大過尋晚我哋去汕尾食。嗰個好好喎。呢個就我唔中意汕尾嗰種。合理啦，呢個炒粉。好咧，好滿意，我同老婆都好滿意。上一集水果冰沙太凍，佢飲到凍晒咁樣樣。食飽飽啦，大家估下幾錢？最終埋單係85蚊嘅。我係咁啦，性價比超高，而且咧食得晒嗰下好啊嘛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坐地鐵啦。再睇個社交媒體，再結合我哋自己嘅原因，因為中午已經食過海鮮啦。如果再上去嗰個咩鹽田港海鮮街，我都揾到有幾間幾好，咁但係再食下冇可能嘅。佢又唔係夜市嗰種喎，同埋咧好鬼熱啊！啱先坐喺嗰度樹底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咧就去揾個商場行下啦。因為就喺地鐵隔離，所以咧我哋會坐一個應該係一個站嚟㗎嚇，海山站去一海城行下嘅。據說咧喺一海城咧仲可以睇到呢個就喺呢個站度啊，睇到海景。咁啊唔知我哋會唔會睇到日落啊？不過應該唔會嘅，佢係向東㗎嘛。好，我哋去到再講啦嚇。地鐵站喺對面，呢度見得最多嘅咧就係呢啲貨櫃車。幾多地鐵站喺呢度？呢度叫做雄安圍站，記住啦。
知我哋功課有冇做錯啊？話嗰個海鮮街咧喺座山上邊，我唔知啊嚇。咁啊，萬一如果係真係嘅話咧，都幾麻煩嘅，所以哦，佢係乜嘢啊？夜市。夜市先喺個山上邊。哦，即係睇集裝箱碼頭嗰啲，聽講係。集裝箱碼頭。咁究竟係點咧？唉，都係唔好啦。你熱鬼辣辣，又唔係未食過啲海鮮，琴日先食完嚟，遲啲仲有得食，都係行下商場算啦。同埋呢個商場咧，上次我去中英街嘅時候咧，都有觀眾講過嘅。點解你唔去埋嗰個商場啫？因為嗰度係啱啱開嘅嗰陣，咁所以就冇必要去啦。而家今日星期五，應該就會熱鬧啲㗎啦。咧就叫做山海站啊，應該係新開嘅。因為早排咧睇社交媒體，佢哋深圳嗰啲宣傳啊都講啊，我哋開地鐵開到大梅沙啦，咁咧就係呢條線啦。我記得我哋去大梅係沙旅遊係冇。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個女啊嚇，咁當時咧我個女係第一次嚟深圳嘅。咁當時我哋坐綠皮火車去到羅湖落站，跟住咧就唔知點啦，總之就去坐巴士，好似係黃貝嶺，跟住再坐巴士。咁啊當時咧就覺得哇好刺激啊！點解嗰啲車咧全部都俾公交車行？咁後尾咧自己揸個車先知道，其實原來咧深圳呢度違規係罰得好重嘅。冇一部車夠膽行過去公交車嗰條道，咁所以咧巴士咧就好快嘅。咁當時我哋就好耐之前嚟過一次大梅沙咯，咁今次咧就同老婆係第二次嚟啦。先頭個保安哥哥就話喺呢度行嘅，我大概都係呢個方向㗎啦。不過就算唔得咧，出咗去路面都唔係好麻煩嘅。我哋去一海城啊，地鐵冇寫喺邊嘅，而家應該會連住呢個即係查手提電話地圖，好簡單都睇到嘅，連星巴克喺邊都得嘅。就喺呢度燈塔圖書館一海城，咁係可以望到海嘅。我知道呢個商場係。咁我哋啱啱喺汕尾翻嚟，汕尾嗰度多海，又好靚。啲嘢食又好彩，今晚我哋食到嗰個咧都好好嘅。如果唔係真係失策啦。今晚晚餐大排檔，但係咧就熱啲嚇，同埋咧有真都好難揾到咁平嘅。係啦，30幾蚊85蚊食咗一餐飯，3個餸喎，仲有貓玩添。嗰啲商場咧都係呢啲嘢食㗎啦嚇，大同小異，全部都係一樣。有冇咩我係未見過嘅咧？想話炒嗰個牛河都唔夠鑊氣嗰種咧，係冇嘅。左下角一係打邊爐嘅。問題仲要係咁喎，喂，你睇呢個先好笑喎！西關老阿婆喎，我哋喺廣州未聽過呢個牌子嘅，係咪？根本就阿婆牛雜嘅變種版，佢係，係咪？冇樣嘢係，你想話炒一樣嘢啊，你又唔使諗啊，冇嘅，全部都重。係啊，上去咧，今次對汕尾好滿意，暫時對深圳呢度咧就係一落高速嗰啲塞車咧，佢就好唔滿意。咁啊，我都唔滿意啊！唯獨咧對汕尾我最唔滿意嘅就係嗰啲人揸車啦，就係隻癲嘅。一海城、溫摩同埋海濱棧路，我哋去大城市有大城市好，有地鐵通到嚟，幾方便啊！唔揸車啦，諗住一係打車嚟，一係就唔嚟。哇！好多都未租出去喎，原來係咁樣嘅咋？等我仲以為佢係嗰啲好現代化。我哋廣州嗰啲大商場啊，即係嗰啲萬寧匯啊嗰啲商場唔係喎，但係咧我又見到有萬家前邊，全部都係呢啲咁樣，燒鵝王都做唔到啦。呢個係通道嚟嘅，或者去到前邊會熱鬧啲咯。係啊，食到呢啲
嫩豆腐煲咁咯。好彩我哋先頭嗰度揀到個間啫，又或者呢個食唔知食咩嘅簡餐，地下商場嗰啲感覺咯，係啊，陳家祠下邊嗰個冇乜人去，華潤萬家咯，但係廣州都有啦，唔使嚟都唔買啦。早排我哋先去過，個附近又睇樓價，哇！上邊嗰個6萬蚊喎，咁啊然之後住宅53000、57000。好誇張喎，均價60幾平方米，即是話嗱，呢個彭帥上府，彭帥係咩咧？就係做嗰個嶺南天地嗰個發展商，好出名啊，好叻㗎，57500，65平方。海景公園。海景公園。48000。哇！所以點解有啲人啊寧願買惠州開車翻嚟？係啊，揸個零鐘咁咯。不過就揸得急啲啦。城市樓價香港咪就係又係1/10啦，好似係咪差唔多？有2萬幾蚊一尺係嘛？差唔多好似係呢個數啦嚇。一半啦，一半喺呢度係嘛？有冇計錯數啊？總之好貴嘅。哦，就係呢度啦，華潤萬家呢度叫下沉商場一海城嘅。咁你話夠唔夠？嗰4大香港人最愛嘅商場比咧，咁啊梗係唔夠啦！咩星河 Coco Park 啊嗰啲咧，咩皇庭廣場嗰啲啊，皇庭廣場我上次去到啊，啲人落住雨都仲要去買去食㗎。呢度咧好多都係即係似咩咧？呢度真係好似廣州嘅黃埔區，好似係嘛？嗰啲咁嘅集裝箱碼頭又係喺東邊，似到好離譜啊！係咁㗎咋？我仲以為呢度係又好似西城都會啊，即係領展商場嗰啲咁咯，唔係噃，反而老婆對呢啲樓盤滿意，想知多啲。我即係先頭嗰啲啊，5萬啊，5、6萬嗰啲咯。真係有錢啊！深圳人面都有大酒店嘅，雅庭海灣國際大酒店。我諗都冇乜觀眾遊玩過到嚟呢邊啊嘛！如果你哋去大梅沙嘅，都未必會選擇呢度咯，嗬。佢哋最中意去嗰個咩 Costco 去 Costco 同埋山姆大叔咯，係啊，2家係嘛？仲有皇庭廣場，我上次去過一次啦，哇！一眼去全部好似去咗香港咁咯，嗰種感覺就係真係好似㗎。尤其我哋呢啲以前未去過皇庭廣場嗰啲，我唔知咩樣㗎嘛。去到嗰度，你我話呢度係香港啦，我係信嘅，係咪就係咁啦？等我仲猛咁同個老婆講啊，唔怕㗎，上邊好熱鬧㗎，有星巴克㗎，咁啊上去睇下啦。喺邊度？係喎，真係有喎，上去睇下啦。咁就上唔上啊？淡啊，老婆講係啊，上一層睇下啦，或者上邊好熱鬧啦。就係咁啦，基本上都冇乜我哋廣東菜啱食嘅。潮汕牛火鍋算嚇，潮汕牛火鍋算，其他咧全部都係小龍蝦啊、重慶小麵啊、奶茶鋪啊、東北啊嗰啲咁咯。係啊，天南地北啊咩都有啦，新疆啊、重慶啊好多選擇啦。我哋嘅觀眾嚟到呢度應該唔會揀到你喜歡嘅老鍋冰咖啡，好甜啊！呢啲我飲過一次，喂，不過可能可以叫唔甜嘅，同埋好多辣嘢，係好多辣嘢，又或者眼鏡鋪啊，前邊仲有個廖屋大吉，應該係食嗰啲日式燒雞肉嗰啲，就係佢哋會叫燒料嗰種咯。原來就係咁啦，一海城就係咁樣。個
嗰個。講緊呢度似咩咧？洪德圍，我哋上次咪去過嗰個唔知咩商場嗰度，好多嗰啲湛江大排檔咧嘅高配版，高幾層咁啦嚇。係啊係。嗱，嗰種感覺啦，都係食嗰啲冇乜人去嘅餐廳啦。後邊嗰啲咧，可能而家太早嘅。咁啊流蝦流蟹，老婆意思即係不停兜搭我哋去食咯。嗰度係村屋，呢度咧就5萬蚊1平方米嘅住宅咁咯。哇！你睇嗰個酒店，原來喺呢度喎。喺呢啲冇乜人食嘢嘅餐廳，同埋呢啲咁靚嘅酒店附近行下啦。嗰個酒店廣州都好似未有。嗱呢邊咧就唔知算唔算好熱鬧嘅大排檔，可能夜都會熱鬧嘅。咁啊呢邊咧阿叔叔喺度搞衞生，好乾淨嘅。咁啊再 pan 上去咧就係海悅酒店啦。咁咧嗰度價格咧係992蚊。過去對面嗰個商場好似仲熱鬧喎。係啦，點解呢邊都冇人影咁樣嘅咧？過去再講啦嚇。呢度哇992最平嗰間啊！呢個好似幾好喎，飲啤酒食燒烤，不過唔啱我哋。就可以坐喺戶外。係啦，即係攤手下嗰啲。係啦。佢啲茶餐廳好逼傑嘅，呢度咧就好闊落。餐廳千聲咁。呢上到嚟深圳咧，就好似放鬆啲。放鬆啲，你有咁嘅大環境。係闊落啲，服務咧又稍為好啲。即係冇咁壓抑啊嘛。係啦。消費咧又平啲咁咯嚇。你揾錢梗係選擇就多啲，但係香港就賺錢多好多。至於我哋嚟深圳咧，就點講咧？你話全部又未至於，但係大多數好多嘢咧都係覺得好新奇啦，同埋深圳冇乜樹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商場，我哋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正午時段咧，哇曬到飆煙。我哋廣州人咧就好怕熱嘅，好需要榕樹嘅，即係喺樹底慢慢行啊，咁樣先至舒服。珠江新城咧就最好唔好去啊。即係熱鬼啦。係啦，咁深圳呢度咧就其實從我好細個嗰陣啊，跟阿爸阿媽嚟嘅時候咧，當時梗係唔知啊，就覺得已經係好唔同喎，同廣州嗰啲人行路好急嘅。好商業化嘅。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唔知喺邊啦，大概羅湖嗰度好細個㗎，咁啊深圳嘅人哋遞份報紙俾我，以為佢派免費報紙啊，跟住攞住，佢話要錢，我都傻。唔係，肯定唔係，唔係佢講嗰樣嘢嚇，係香港嘅報紙嚟嘅。嗰邊行下，嗰邊其實都已經係地鐵站嗰個方向嘅。我四圍跨，睇下大家以後翻嚟又會唔會過嚟呢邊行下咯？係咪可以去大梅沙嗰度？係，如果你話去大梅沙要預約。大梅沙嘅話，咁啊，過嚟呢邊住啊，或者揾個民宿住下，咁得唔得咧？咁其實都唔係唔得嘅嚇，夠都多嘢食㗎。嗱，又有中山脆肉丸啦，係咪？如果先頭嗰度食唔到，可以試下呢個喎，中山脆肉丸火鍋啦，又有甜品鋪啦，嗱嗰度啊，係啊，嗰間甜品鋪連鎖式啊，開包裝嗰啲啊，我唔知啊，我搶噏嘅咋。總之連鎖式就唔好啦。咁又或者後邊有泰國菜啦，係咪？又有麥當勞啦。深圳嘅熱咧就唔同廣州嘅熱嘅。嗱，咪就嗰個商場咯，咪就係咯，一海城咯。終於嚟到啦！原來就係呢度一海城，連地鐵嗰啲保安叔叔都唔知點去嘅。有呢種辦公室喎，一海國際中心即係7樓啊，創富港嘅。880元起，佢呢啲咧係乜都冇嘅。我同你講啦，係乜嘢都冇嘅，淨係得一張台。嗰張台咧就攞嚟淨係註冊公司用嘅啫。如果你真係要辦公咧，絕對不能夠呢個價嘅嚇。度咪有夜市咯，我哋揾特辦法睇下點樣過去。係啊，幾熱鬧喎！過去睇下呢度啊，哇！呢度好似個太空艙咁嘅。終於嚟到呢個位咧，就係我今日覺得最似嚟咗深圳嘅一個地方。呢個位就係呢一間。港車都唔少喺度。
呢邊完全唔同。如果先頭我哋冇喺嗰度食嘢嘅話咧，都可以選擇呢度嘅韓國烤肉啦，坐到滿，好火爆，好多客人，好韓國㗎嘛。商場完全唔同，幾熱鬧。呢個先似商場係嘅，呢個先。喂，我哋即係唔係話其實我哋啱先去錯地方，就係點解一擺翻廣州，點解會咁咧？攞廣州嗰幾個唔開咗最大啦。啲嗰啲華潤嗰邊嗰啲。係啊，嗰邊根本都唔係路，我可以講係呢度就似商場啦。有賣啲茶啦。又有賣雪糕㗎啦，快餐店都咁多人啦，做啲手扶梯要排隊㗎啦，又有辣田雞啦，又有探魚啦、派二啦，咩都有。氣又夠啦，斜對面有九毛九啦。嚟到深圳咧，感覺上咧九毛九好似好食啲嘅，都係得嗰個選擇啊嘛。仲有自助美甲啊，你整翻個啊？我整完啦，唔使做喎，都可以整。哎呦！飯都好貴嘅。自助美甲啊，幾錢啊？44蚊9毫，我睇見呢個44蚊9毫。又或者呢個34蚊9毫，咁佢點整咧？即係伸出嚟咁樣自己貼咯喎，應該係吧？因為你對咗手又俾佢整啊，我覺得唔知啊，唔識。哇！嗰個9毛9排隊添啊，仲要真係誇張啊！好抵食嘅。商場就預製菜比較多，因為佢冇辦法明火啊，又或者就算有都係限制咗佢嘅爐頭，咁啊開一辣咁樣，唔似先頭坐喺戶外。係啊，你啲大排檔炒都有啲。冇可能嘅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又知。所以我哋中意大排檔就係咁解啦。咁啊，商場有商場好嘅，熱天嗰陣，熱天嗰陣咪舒服啲咯，都好嘅。餐廳以外仲有眼鏡鋪啦，賣衫㗎啦，時裝店啦，夾公仔啦。我有睇社交媒體講啊，好多人啊翻嚟深圳啊，夾公仔啊，夾得好開心啊。不過咧，亦都有一種説法就話好多咧都唔係正版授權嘅，咁啊就係求個開心嘅啫啊。最緊要夾得到。阿老細見到你好耐未夾到咧，仲會直接送一個俾你，最緊要開心。喺度講緊每一層都有餐廳，係啦，咁啊醒目啦，全部去晒一層，其中一層，其他嗰啲咧就冇人去，咁就唔得嘅。係啦。個個走鬼晒食呢啲啊，好應。呢啲賣衫嘅就冇人買。而家嚟講話要成大棟啊。係，一定係要咁啊，可能租俾食嘅唔會好貴嘅啫，反而租俾呢啲咧就可能會貴啲，係嘛？我估啊，我唔知啊嚇。反而調轉啊。係咯。哦。有錢賺咯。好啦，呢個排到滿啦，呢個叫做始於深圳真材實料和睦壽司啊！以前喺廣州有一間，係啊，但係後尾冇做啦。啊，原來佢係嚟自深圳嘅，我真係唔知啊！我成日覺得佢係老翻嚟嘅啫，不過就旺咯，好旺咯。廣州冇晒㗎啦，對面嘅酸菜魚啊！到深圳必食嘅椰子雞咯，海南椰子雞對面有啦，四季椰南，好似喺西城都會，即係領展啊，廣州領展都有咯。上邊就食牛肉火鍋，嗱好唔好食咧就見仁見智啦。但係坐喺嗰度過癮啊！喂，你睇個牛肉火鍋，坐喺嗰度望住下邊，如果你冇畏高嘅咧，超正啊！好似畏高我呢啲咁啊唔得啦，望落嚟下邊嗰個景好靚喎。即係我成日覺得棟樓會震喐緊係嘛？係啊，係震緊啦。你呢個啊？面仲有書店啦，一路飲咖啡一路睇書嗰個書店。呢邊就係椰子雞咯，都係要排隊嘅。
除咗餐廳以外咧，最多人嘅地方就係夾公仔啦，幾多人，幾旺場。嗰度嗰啲啊，真係差唔多。嗰個 TVB 嗰度。仲喺度懷念緊汕尾嗰度啊！佢話嗰啲8蚊沙冰呢度冇嘅，梗係冇啦，算平㗎啦，11蚊。不過咧呢啲咧佢係用咗好多，唔係喎，佢寫廣西水牛奶一口到廣西喎，不過賣16蚊啊！佢係用好多嗰啲糖漿嚟做㗎，嗰糖漿唔係蔗糖，蔗糖都仲好啲啊！糖漿咧飲咗啊會都幾大負擔啦嚇，呢啲啊。嚟到外邊嘅夜市，亦都係我哋今集影片最後一個環節啦。一出到嚟好熱啦，所以冇人。我原先以為呢度應該好火爆㗎啦，即係因為太熱啦，所以冇人。係啊，即使咧商場裏邊有冷氣滲出嚟都好啦，都冇用。咁啊外邊咧就冷鬼清清啦，裏邊咧就極為火爆，一海城。解我哋唔去嗰個夜市咧，就係咁解啦。大佬，到時去到熱鬼辣辣，好食極都係假啦。先頭嗰度咧，即係如果唔係有隻貓咧，佢都唔會走去食啊。就係嗰隻貓吸引住佢。咁啊，今日嘅深圳影片第一集咧，咁亦都係時候要結束啦。我哋計劃聽日咁嘅，聽日咧我哋就要翻廣州啦，因為唔想搞到太晏，因為又塞車啊各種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哋聽朝會一早起身，我哋今晚先計劃一下，究竟喺酒店附近有冇咩早餐食。好簡單嗰種，如果冇，我哋就直接開車退房、退酒店，過去嗰個中英街嗰度，係啦，就飲嗰杯奶茶、凍咖啡，一早去。我查下幾點鐘開門啦，應該好早嘅。然之後，如果係好早，可以睇完中英街啦，我哋咧可能會揸車去 Sam's Club 嗰度買少少嘢。咁啊，因為翻廣州都有咁，但係既然都嚟到啦，係咪？而且我又係會員，咪可以入去噶嘛，就應該係會咁做嘅。咁啊，至於實唔實行到咧，聽日再算啊，睇下起身幾點鐘。因為我哋眾所周知睇我哋影片啲觀眾都知道，就算係呢幾日都好咧，隨時都會變嘅，係啊，變完又翻轉頭，翻轉頭再變過咁。呢個就係我哋頻道嘅特色啦。好多時候咧都唔會話諗住一定係咁做㗎啦，到時咧就一定係咁做嘅，係唔會嘅。到時一定係唔會咁做咁滯嚇。至於我咧，終於嚟到一海城睇過啦，都值得一嚟。各位觀眾有機會嘅話，不過有個小遺憾咧，就係佢喺地鐵站過到去一海城咧，需要有啲距離，要行上邊呢個咁科幻嘅人行天橋咯。我哋行埋個人行天橋先。嗰啲建築物好科幻，呢個都係呢條叫咩行天橋？會唔會網紅人行天橋？嗰個叫咩啊？小蠻腰嗰啲嚇，似似地廣州塔嗰啲不規則嘅結構咯。又係整到呢啲顏綠色嘅燈，只不過有個瞓喺度啊。但係問題係離遠就好睇喎，佢有冇遮陽嘅功能咧？上邊係唔擋嘅喎，落雨一樣照係咁滴嘅噃。嗰啲爬藤。哦，整啲爬藤咁啊，即係有啲植物啊涼爽啲。深圳植物少啊嘛，係嘛？點會啊？都冇廣州多啦。會唔會咧？同邊度比睇下？咁啊係，同老城區比咁啊，梗係呢度少啲嘅。珠江新城比，咪呢度多啲啦，差唔多係咪？我行到嚟呢度就係呢個先頭，哇！呢度落去真係要小心。燈都冇盞，到時眼花花睇唔到，腳叉咗啦，咁啊醫院係啊，一路碌過去陰公。極遠處嗰度有一座山，山嘅前邊有一個建築。我話呢度咧，據說係圖書館，唔知係咪啊？好靚，我可以晚開齊燈。呢個都時間唔早啦，翻去都坐幾個站地鐵嘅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啦。拜拜。
區虎胃鱈又嚟嘅，大旗花貓，大貓公嚟嘅。